Hello，Maureen 今日咧嚟到卡布啦，已經喺墨西哥。卡布係我一個好中意嘅地方嚟嘅，因為天氣好好啦，即係比起我哋溫哥華嘅冬天啦，咁就比較多陽光啦，亦都係即係暖啲。睇下大家，我都係着住即係短袖衫就已經 OK 啦。如果有睇我之前嘅 video 都知道咧，就係我臨上船之前嗰晚咧，其實就收咗個 offer 嘅。咁咧就係一間 Brentwood 嘅 condo，嗰個 condo 咧就係2房嘅907尺，就2個洗手間，一個 parking 有 EV charger 嘅，咁同埋有個 locker 嘅。咁嗰個 condo 咧，其實初時嘅時候咧，我啱啱即係攞到 listing 嘅時候咧，其實我都有少少擔心嘅。點解咧？因為其實而家大家都知個氣候係麻麻地啦，個市場。咁而新嘅 building 咧，就真係有好多喺個市面上邊啊。咁如果你個價錢咧唔減到某一個地步咧，其實係比較難賣嘅，真係。咁所以咧，當我攞到個 listing 嘅時候，我心入邊就喺度諗緊，唉死啦，要幾耐先買到呢一個 condo 咧？咁樣，而家呢個市場咧，其實你一路叫住一啲高價咧，即係等於擺喺個市場度咧，即係做 display， 冇人會買嘅。個 assessment 咧就係98萬2嘅嚇個估價嚟嘅嚇，咁但係咧我哋 list 嘅時候咧，我哋叫價咧係叫96萬8嘅。咁咪爭咗少少啦嗰度嚇，咁但係咧一路都冇人嚟落 offer 啦，睇就有啲人嚟睇過嘅啲 open house 嚇，但係咧就冇人落 offer。咁啊最後咧就我哋就想用一個低少少嘅價錢咧，就係即係希望 attract 到多啲人嚟啦。咁我哋就用89萬9，but unfortunately 都冇人嚟啊！依家個市場就係即係靜得好緊要啊，咁所以咧就89萬9咧都係 open house 一組人嚟啊，或者係即係真係好靜咯，1至2個組人一次啦 open house。咁最後咧就突然間咧就係有一個 young couple 啦嚇。咁佢哋咧就係約咗個經紀咧就一齊嚟睇嘅，咁我就發覺咧 Maureen 覺得咧呢段時間做 open house 好多時咧都係即係隔離咗有啲人嚟睇下你啲即係個價錢啊樣嘢，咁未必係好實在嘅，反而咧就係嗰啲真係有經紀帶住嚟睇嗰啲咧就較為實在。咁呢一對年青嘅 couple 咧，就一睇完之後咧，就即刻落咗個 offer 啦。咁最後我哋都 accept 咗嘅。咁呢一個 offer 咧，就係比我哋嘅叫價低翻啲咁多多。咁但係咧喺呢24個月入邊嚟講咧，呢一個價錢咧已經係最高噶啦。所以而家咧即係個市場真係好嚇人嘅，每一日都喺度跌緊，每一日每一個月，你只係見到個價錢一路係咁跌落去。我諗大家都聽到啦，就係成交好似係多咗嘅，係啊，成交係多咗啊，但係啲人買係買咩啊？買嗰啲執漏貨啊，即係真係平嘅貨咧，咁佢哋先至會去買咯。咁嗰啲價錢如果唔係話真係好好，或者係嗰間屋本身係即係唔係話好 perfect 好靚嗰啲咧，其實咧就係比較慢嘅嚇，咁所以就一定要用個價錢嚟配合咯。如果你話你嗰嗰間屋咧係真係 location 好好嘅，啊入邊咧就新裝修嘅好靚嘅，咁嗰啲啊反而冇咁驚喎。但係咧，如果你係即係其實我哋呢一間屋咧都係得2年樓嘅啫，咁都係好慢嘅。咁所以咧個市場有陣時咧就係即係冇辦法啦，即係要大家都係要即係賣家咧，又係要即係肯減下價啦。買嗰個咧，亦都係因為而家真係好多選擇啊。佢呢一間唔中意就去第二間度，咁變咗咧有陣時就係個價錢方面真係咧要大家傾咯。咁所以咧今次Maureen 都好開心啦，用咗43日就賣咗出去啦。呢一間14樓睇到嘅 view 係真係好好咯，因為啱啱中間嚇，咁就暫時我哋睇唔到有咩會喺面前度起啦。咁呢個 view 係即係等於都幾 permanent 㗎啦。係啦，咁啊好啦 ，Maureen 今次分享咗一個 condo， 亦都咧即係建議俾大家買家啦嚇。如果你係有一啲condo 係較為新啲嘅嗰啲咧，
冇辦法，你真係要 work with 你個 realtor 去即係 work out 一個 number，因為咧事實上而家咧買屋咧唔係咁容易啊嚇。咁好啦，咁 Maureen 咧就繼續去玩先啦，而家放緊假，咁咧翻到 Vancouver 咧，如果有啲其他嘅即係動向咧，再同大家分享啦。好啦，拜拜。